悟空叔叔啊，我用埋最後願望啦，神龍幫你恢復翻體力噶啦。恢復翻？我已經恢復翻體力。神龍，好多謝你啊，多謝你。搞掂晒啦！咁啊實在太好啦！好嘢，好嘢啊！係爸爸嘅氣啊！犀利啊，迅速上升緊咁喎！你的確好犀利，得你自己一個都可以頂到咁耐吓。你經過幾次嘅變身，搞到成個地球甚至宇宙翻天覆地。希望你喺來世可以做個好人啦，到時再同你較量，我會等你噶啦，而且我會再俾心機修煉落去嘅。再見啦！悟空叔叔，阿古羅，爸爸，悟空啊，消滅佢！